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大坑好出名，亦都係聽聞好多明星，例如陳奕迅成日都嚟打卡嘅炳記茶檔，陳奕迅同款嘅炳記茶檔啦。呢度咧逢禮拜六咧就好多人嚟排隊噶喎，有街坊有遊客喎，你哋睇下係咪真係好多人咧？我哋一齊嚟試下。嗨，你好，我有位坐啦，我坐喺嗰度。咁我哋依家去嗌嘢食先，因為呢度冇 menu 㗎，我哋出去睇下有咩食。我哋睇下老闆幾辛苦，幾努力咁樣做嘅。跟住我哋影下個餐牌，有呢個啊豬扒。好啦，咁我諗到啦，我哋而家去嗌嘢食啦。嗨，你好。因為我係熟客，我一星期咧嚟2至3次㗎，所以同啲阿姐好熟㗎啦。啦，靚女嘛。啊，謝謝。我今日咧就要個豬扒雞翼米、蛋牛治烘底、2杯凍奶茶。好啊，辛苦晒啊！好，唔該。謝謝。好。呀，呢度咧多數做街坊生意，所以咧店員同埋老闆都係好親切㗎。奶茶，唔該晒，姐姐。謝謝。呢個係豬扒雞翼米，呢度最出名嘅signature名物。咁呢度嘅奶茶咧，我就好中意飲嘅。我覺得啊，我個人認為係全香港最好飲嘅奶茶。呢度亦都係炳記茶檔嘅特色名物，以前都有推介過㗎。佢個茶底咧好香濃，絲滑，好絲滑嘅嗰個感覺，係好有港式嘅風味。早年 CNN 介紹過㗎，係咪值得一試？咁我頭先咧就嗌咗豬扒雞翼，咁我就配搭咗個米粉，因為我係熟客嚟㗎嘛，所以咧我成日咧就嗌呢兩個配搭嘅。我覺得豬扒係好好味，好入味。頭先咧我仲嗌咗個蛋牛治，等我睇下入邊有啲咩嘅先。蛋香4日配上呢個免治牛肉。大家記得烘底啊，烘咗底好似好食好多㗎。好脆啊！所以聽老闆話咧，一定要加烘底，知唔知啊？啊，多謝老闆送俾我嘅明信片啊！熟客先有啊，嗱，你有我個名咧過嚟咧，你可能都會有明信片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多謝。好，拜拜，老闆，唔該晒，打攪晒。老闆好好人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度仲沿用緊手寫單嘅喎，咁我哋而家去埋單啦。好啦，阿姐埋單啦。雖然咧，我哋呢度用手寫單，但係好先進㗎。呢度有電子支付，咧有微信啦，又有 PayMe 喎。因為好多咧傳統嘅小店喺香港咧都係需要用現金嘅，但係呢度係有電子支付㗎。107。呢度炳記茶檔好有香港嘅懷舊特色㗎，係咪非常之有本土嘅情懷咧？我哋睇下呢個特色腸，仲有陳奕迅嘅簽名㗎。佢話咩啊？冇食過就等於冇嚟過大坑。祝香港客似雲來。我呢排拍咗好多段片啊，記得點讚關注我，拜拜。